今日父親節啦，父親節快樂啦！咁我真係父親啦，咁啊不過冇乜特別嘢今日，像平常一樣。咁像平常一樣咧，諗起上一次關生有份嘅電郵咧，就發出嚟關乎司牧師，咁咧佢即係就話每一天都係像平常嘅一天咁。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其實每一天都係好平常嘅一天。咁即係其實特別嘅日子，即係又可以唔係好特別，但係都係好充滿恩典嘅。咁咧就當然啦，唔係話叫佢哋唔慶祝啊，唔係話唔慶祝，唔係話慶祝就唔啱，即係而係就係話有冇都好啦，都係一樣咁好。咁差唔多嘅訊息咧，就突然間諗起嘅，即係近期。即係之前都未一首歌咧，時代曲咧，即係類似咁上下嘅，即係話每一日咧都係好日啊嘛，啲日係好日咁上下，咁都記得。咁唔講咁多閒話，講翻今天嘅講道。咁咧就今日咧係講亞伯拉罕，即係順住我哋一路創世記落嚟咧，今日咧係講亞伯拉罕。咁亞伯拉罕咧就係信心之父。咁咧我哋就睇下亞伯拉罕佢其實從一開始點樣行上呢一條嘅信心嘅道路咧咁。上一次我哋講到咧，大家如果記得咧，就係話神將天下人嘅口音變亂咗嘛。點解變亂咗啊？因為咧嗰啲人咧去建造一個巴別塔咧，要上呢個塔咧高到好高好高，要同神咁高去到神嗰度，咁嚟到去彰顯自己嗰個嘅名聲。咁神咧就將佢哋嘅口音變亂咗，令到佢哋咧唔能夠再合作咧，就散開。咁就符合翻神起初嗰個原意咧，就係話等啲人咧係散開去居住遍滿全地。咁挪亞嘅子孫咧，我哋上一次講到咧有3個啊嘛。咁天下所有嘅人咧，從呢3個人咧，閃、含同埋雅弗咧，而一路咁樣繁衍出嚟嘅。咁佢哋一路散開住嘅時候咧，就一路去咗歐洲啊、非洲啊、沙地阿拉伯啊、俄羅斯、亞洲咁一路散出去。咁咧其中閃就係我哋要講嘅最重點啦，就係話佢嘅後代其中嘅一脈咧，就係依家嘅猶太人。即係換句話說，猶太人追尋翻上去嘅時候咧，係屬於閃嗰一族人嚟嘅。咁聖經一路咧就記載咗呢一族人咧點樣一代一代嚟到發展落去咧。有我哋之後嘅猶太人，有耶穌，有嗰個信嗰個嘅救恩嚟到去完成咗。咁我哋咧先讀一讀咧創世記，創世記咧第11章。10至27節嘅，咁我讀就得，大家可以睇住。閃嘅後代記在下邊，洪水以後2年，閃100歲生了亞法撒。閃生亞法撒之後又活了500年，並且生兒養女。亞法撒活到35歲生了沙拉。亞法撒生沙拉之後又活了403年，並且生兒養女。沙拉活到30歲生了希伯。沙拉生希伯後又活了403年，並且生兒養女。希伯活到34歲生了法勒。希伯生法勒之後又活了430年，並且生兒養女。法勒活到30歲生了拉吾。法勒生拉吾之後又活了209歲，並且生兒養女。拉吾活到32歲生了西錄。拉吾生西錄之後又活咗207年，並且生兒養女。西錄活到30歲生了拿鶴。西錄生拿鶴之後又活了200年，並且生兒養女。拿鶴活到29歲生了他拉。拿鶴生他拉之後又活了119年，並且生兒養女。他拉活到70歲生了亞伯蘭、拿鶴、哈蘭。他拉的後代記在下邊。他拉生亞伯蘭、拿鶴、哈蘭。哈蘭生羅得。咁好平凡嘅一大段經文。好多人唔中意讀聖經嘅其中之一個原因咧，就係話，沉啲啊咁樣。咁咧就以前咧就唔輕易一個表出嚟噶嘛，咁咧就輕咁樣一句一句咁樣嚟到去寫落去。咁當時寫嘅人咧都好有心機啊，係咪？咁繁複，一層一層咁樣寫，仲要寫咁多個字。我哋睇落去咧，有陣時有啲人睇聖經都話覺得冇心機睇。
飛咗佢啦。人哋寫得咁辛苦，你睇下啫，其實都唔係好困難啦，係咪？兼且睇完之後，我哋可以用一啲現代人嘅方式嚟到去再睇清楚，其實有啲咩意思咧？點解要咁寫咧？咁聖經寫得落嚟，梗係唔會冇意思啦。咁你話寫到咁沉做咩咧？咁寫咗咁大堆數字，咁梗係要計數啦。最簡單嘅一個意思就係叫你睇睇嗰啲數字加埋晒有啲咩意思喺度。咁列咗個表，即係正話嗰一集嘅經文就係咁啦。咁簡單地咧，閃100歲就生咗下邊嗰個，閃100歲就生咗呢個，亞伯撒到35歲就生咗呢個，撒拉30歲就生呢個，明唔明啊？咁好簡單啦，係咪？咁我哋要睇咩咧？其實想睇咩咧？嗱，首先係以呢個閃100歲生仔呢一個為一個基礎點去睇嚇，因為我哋會翻返轉頭呢個基礎點去比較一下。咁比較咩咧？要加埋佢咯。100歲就生呢個，咁由35一路加到70，即係幾多咧？即係有啲數學咧就清晰啲嘅咧，大概都會諗到啦。30、1、2、3、4、5、6，呢個差唔多啦。7、37都21啦。咁呢一個70，咁都200到萬啦，係啦。加埋咧呢個，加到呢個咧，就啱啱齊頭係290啦。好簡單啦，係咪？即係其實成條經文好簡單嘅啫。加埋290。咁其實想講咩咧？加埋290又點咧？咁嗱，想講咧就係話閃係100歲生仔開始，然後過咗290年，呢個他拉咧就生仔啦。係啦，即係話咧290年加多100歲咧就390年。嗰個亞伯蘭啊、拿鶴啊、哈蘭，即係他拉所生嗰啲嘅兒子咧，記咗3個啊，仲有其他嘅。開始生仔嘅時候咧，嗰啲嘅兒女咧，其實嗰陣時點都未死嘅，390啫嘛。咁你話仲可能佢過幾廿年先生，咁仲有110年先死喎，明唔明啊？咁跟住咧，再對翻落去一路褪咧，你會發覺咧，其實咧呢幾個兒女喺度在世已經出生咗嘅時候咧，除咗閃未死咧，亞伯撒都未死喎，跟住呢個都未死喎，其實全部都未死喎，知唔知啊？即係話呢段經文話俾我哋知咧，就係話從閃開始一路繁衍落去嘅後代咧，到亞伯蘭佢哋出世嘅時候嗰幾廿年咧，其實呢啲祖先都未死嘅，咁未死又即係點咧？我哋上一次睇過大概呢幅圖咧，就係話3個人閃含同雅弗閃族咧，就大概住咗喺呢一個區域。依家嘅沙地阿拉伯啊、伊拉克啊呢一帶。雅弗咧就住咗去歐洲嗰邊，迦南咧就住咗去非洲啊，同埋呢個阿拉伯半島同埋呢一個迦南地嗰處。閃族咧就喺主要咧2河流域。其實嗰度係最好嘅地方，最肥沃、最容易有呢個耕種嘅收成、好富庶嘅一笪地方。咁因此上一次我哋咪講呢個起塔嘅時候咧，佢亦都揀喺呢笪地方嚟嚟嘅，因為最靚嘅位。閃族就係咗呢度。咁閃族冇錯一路分散開住，但係當時嘅人咧，一路咁樣分散嘅時候咧，一代傳一代嘅時候咧，都會講翻俾佢哋聽。我哋嘅祖先點㗎？我哋人係點嚟㗎？有啲咩事發生過啊？一路咁樣講㗎嘛。咁過咗咁多年之後，閃啊，佢哋嗰啲一路都未死嘅時候咧，亞伯蘭啊，佢哋都已經出世㗎咯喎。咁即係話佢哋一代傳一代嗰啲嘅故事啊，講出嚟嘅史實咧。其實咧係有第一手見證人㗎。咁上幾個禮拜我哋都見到維園有啲第一手見證人去到嘅時候咧，講翻啲親身經歷咧，幾咁震撼啊，幾咁令你感動啊，幾咁令到你記得嗰啲嘅事情。咁當日一樣啊，
即係咁多嗰啲嘅見證人，包括閃咧，最重要嘅就係話，第一身洪水嘅見證人嚟到話翻晒嗰啲故事俾啲後人知，等佢哋咧知道哦，原來當日咧人咧犯咗好大嘅罪，神要洪水滅世係咁樣嚟嘅。哦，原來之後咧啲人咧一路分散住東移嘅時候咧，去到示拿地咧，起個高塔，所以今日咧先至變咗咁多唔同嘅口音。所以咧就原來嗰邊嗰啲人講嘢唔同我哋咧咁解嘅咁，好多呢啲故事咧一路咁駁落嚟咧，亞伯蘭佢哋嗰一代所了解、所認識嘅神咧，唔係佢幻想出嚟嘅，唔係佢對住嚿石頭咁樣樣咧，就自己突然間叮咁樣樣諗到啲嘢，亦都唔係神化到咧有個天使飛埋嚟講俾佢聽，唔需要，係有人一代一代將呢啲嘅故事、將呢啲嘅歷史嘅事實咧嚟到去話俾佢哋知，教導佢哋，教咗佢聽唔聽一件事啦，話俾佢知咁。因此咧就係話，剛才睇咗咁多嘅數字咧，想要證明一樣嘢咧，就係亞伯蘭佢所認識嘅神點解無啦啦佢會認識神咧？就係有原因嘅，就係閃佢哋嗰個嘅後人一代一代咁落去嘅時候咧，將嗰個嘅祖先嘅來源啊，人類經歷過啲咩嘢啊，你要傳講落去咧，傳到去亞伯蘭嗰代咧，亞伯蘭佢哋就識啦，就知啦，係有嗰個嘅實際嘅來源，唔係佢哋憑空想像咧嚟到去發明一啲嘢出嚟，唔係幻想出嚟，唔係無中生有，亦都唔係佢嘅智慧嘅產品，係傳落嚟嘅。咁喺聖經裏邊咧，好得意咧，呢一個咁樣嘅原則咧，就喺羅馬書嗰度咧，就有一個嘅類似嘅講法，話俾我哋知，叫我哋去傳福音，叫我哋去傳道。但係因為咧，啲人唔會無啦自己諗到啲嘢出嚟信㗎，信道咧係從聽道而嚟嘅，即係聽到咁佢先要選擇信唔信。所以咧，你哋要去傳道，要去傳講俾啲人知。令到啲人聽到咁，佢先會信。咁呢個咧一樣啦。亞伯拉罕佢知能夠信咧，係因為有人傳到俾佢，佢聽到，然後佢就選擇咗信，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呢度咧講咗咁大堆嗰啲數字咧，其實就想結論咧，就話亞伯拉罕咧，佢係從佢祖先嗰處咧聽到有關乎人類嘅故事，有關乎神嗰個嘅作為，佢而得到呢一個嘅信。咁好得意喎！嚟到呢度你就話亞伯蘭佢信，咁但係佢爸爸就唔信喎。佢爸爸係他拉啊嘛，他拉唔信耶和華㗎啦，知唔知啊？因為咧有一節嘅聖經咧，一路佢正話創世記落去咧，我哋將會再讀創世記都冇講嘅。但係有一節嘅聖經咧，就透露咗呢個機密出嚟。就去到約書亞記嘅時候咧，約書亞咧講翻嗰個嘅歷史嘅來源嘅時候咧，約書亞就對眾民講話，耶和華以色列嘅神咧咁樣講：古時你哋嘅列祖就係亞伯拉罕同拿鶴嘅父親他拉，住喺大河，即係呢個嘅幼發拉底河啊，嗰個雙子河嗰邊，佢係侍奉別神。他拉喺大河嗰邊咧係侍奉別神嘅。我呢個耶和華自己講啦，我將你們嘅祖宗亞伯拉罕從大河嗰邊帶過嚟，領他走遍迦南全地，又使他子孫眾多，把以撒賜給他。他拉好似亞伯蘭咁樣，其實佢都聽到人類嗰個嘅歷史啊，同埋嗰個經歷啊，神嘅作為等等。不過他拉就唔信，他拉就唔接受，唔肯跟住聽到呢一啲神嘅作為而去敬拜神。而去求告神，佢係選擇咗揾一啲嘅偶像咧嚟去侍奉，呢個好奇怪係咪？如果有啲人覺得就呢個神嘅道呢個福音傳咗咁耐，傳下都唔知你哋有冇傳到歪曲咗啊歪咗啊錯咗嘅啫，太耐啦，唔值得信啊咁。嗱，有啲人咁樣講，因此咧我就話咧，我哋傳福音啊，我哋睇聖經咧，我哋要盡量準確，盡量咧要攞到嗰個嘅應有全部嗰個嘅信息，再傳落去下一代，咁一路傳嘅時候咧，唔會傳下傳歪咗、傳錯咗，咁呢個好重要。咁當日一路傳嘅時候咁近200幾年啫嘛，由閃佢哋傳到他拉，點解他拉唔信咧？就真係拗爆頭，你都唔知點解嘅。不過人就係咁樣噶啦，
所以咧有好多時信與唔信咧，其實係嗰個人嗰個嘅選擇。同一番話，同一樣嘅故事，你要傳講落去，他就唔信，阿賓納就信。咁所以咧，我哋要留意呢一個咧，信咧係好得意嘅一件事。他拉就係選擇咗唔信。咁我睇翻吾珥呢一笪地方啦，吾珥呢笪地方咧就將嗰個兩河流域放大咗落嚟啦，上次其實睇過啦。咁啲紅點咧就係指住咧就上一次嗰個英雄人物咧喺處起好多城嘅時候咧，就紅色點點嗰啲咧都係佢所建造嘅城嚟嘅。咁好厲害嘅人物。吾珥咧原來喺呢度，喺兩條河一路流落去波斯灣嗰處，差唔多去到波斯灣嘅時候咧，呢一處吾珥。吾珥呢個地方咧，喺嗰陣時亞伯蘭嘅時候咧，其實咧應該係啱開始或者係開始咗拜偶像。佢父親他拉咧就係一個典型人物咧，就係話選擇別神咧嚟到去侍奉。咁呢個地方咧，應該嗰陣時係開始咗拜偶像咧，但係未係好嚴重嘅，而係後來一路咧越嚟越嚴重，越嚟拜偶像咧嘅情況咧越犀利。咁去到後來咧，我哋其實從呢個考古嘅歷史咧去揾翻出嚟嘅，就係話係成為咗一個供奉月神啊，即係供奉月亮神嘅一笪地方，兼且咧起咗一座好大嘅廟咧嚟到去敬拜呢個月神。咁考古學咧發現咗佢嘅位置㗎啦，即係已經掘到出嚟。點解我叫掘到出嚟咧？就係因為喺呢個兩河流域咧一路沖嗰啲嘅泥土啊嗰啲落嚟咧，令到呢個平原地帶咧就越嚟越多嗰啲泥土咧，咁好。再加上可能有啲地殼變動啦，嗰啲就唔係太清楚啦。就將呢一啲嘅位置咧，慢慢變成咗喺個地下邊。咁嗰啲做考古嘅人咧，要一層一層咁樣嚟到挖佢出嚟。你知要挖好耐㗎嘛？佢哋唔係一個鋤頭去鋤㗎嘛，揾啲雞毛掃去掃嗰啲咁嘅泥沙，掃走一層，掃走兩層，咁就掃幾耐先掃到出嚟啊？咁不過咧幾百年前咧就已經發現咗喺吾珥呢個地方咧有一個咁樣嘅神廟咧嚟到供奉個月神。咁所以咧，見到就係話嗰個敬拜偶像嘅情況咧，係自從亞伯蘭嘅時候咧，一路落去咧，就越嚟越誇張，越嚟越誇張。咁其實呢一個嘅遺址咧，又喺度咧，佢哋話發現咧喺巴比倫嘅時代咧，其實修葺過好多次。咁即係話呢一個嘅神廟咧，佢好早期嘅時候咧，早過巴比倫好耐嘅時候咧，已經係起咗喺處。巴比倫時代咧，一路修葺，一路修葺咁樣樣。咁我哋意思想講咧，就係話。呢一笪地方越嚟越變壞啦，咁越嚟越變壞嘅時候咧，神就睇到呢笪地方，亞伯蘭佢喺嗰度住，亞伯蘭選擇咗去跟隨神，咁呢笪地方唔適合你，神就將佢領出嚟，叫佢離開呢笪地方。咁離開呢笪地方嘅時候咧，神點樣叫咧？我哋睇呢類嘅聖經咧，就係話要講出咧係神。領佢出嚟，創世記15章嗰處講第7節又話對亞伯拉罕講，即係亞伯蘭啦，我係耶和華，曾經領你出了迦勒底嘅吾珥，為要將這地賜給你。呢一個咧係後來咧神同亞伯蘭嘅對話裏面咧，神講翻出嚟，當日係我領你離開吾珥呢個地方嘅，咁都係神領佢離開。第二節咧就係話喺尼希米記嗰處咧，亦都復述翻嗰個歷史嘅時候咧，就係講翻到話你是耶和華神，係一個禱告嚟嘅，曾揀選咗亞伯蘭，領佢出迦勒底嘅吾珥，給他改名叫亞伯拉罕，亦都係講出咗嗰個嘅事實咧，就係話係神領亞伯蘭離開吾珥呢個地方。咁點解要咁樣睇呢兩節聖經咧？因為喺創世記純粹咁睇咧，你就唔覺得係神領佢離開吾珥，你就會覺得係佢爸爸帶佢離開吾珥嘅。咁我哋繼續睇創世記11章嘅28到32節啦。咁哈拿上一節咪提到哈拿死咗嘅，哈拿死喺佢本地迦勒底嘅吾珥，在佢父親他拉之先。亞伯蘭、拿鶴兩兄弟啦都娶咗妻，亞伯蘭嘅妻子名叫撒萊，拿鶴嘅妻子名叫麥加，就係哈拿嘅女兒。哈拿係麥加和葉加嘅父親。撒萊不生育，沒有孩子。
他拉帶着他兒子亞伯蘭和他孫子哈蘭嘅仔羅德，並他兒父亞伯蘭嘅妻子撒萊，出了迦勒底的胡爾，要往迦南地去。他們走到哈蘭就住在那裡。他拉共活了205年，就死在哈蘭。純粹睇創世記呢節嘅聖經咧，你會見到咧，唔係神領佢出來，係他拉帶着亞伯蘭離開。不過背後咧，其實係神領佢出嚟嘅。聖經講咗，剛才嗰兩節聖經係神領亞伯蘭離開嘅。咁即係點解咧？點解呢度又話他拉帶住佢？嗰處又話係係神領佢出嚟咧？咁咧就我哋要再睇一睇咧，就係話喺他拉嚟講啊，佢個仔即係要離開一笪地方咧。我意思想講咧就係話，其實你都幾有錢嘅咧，幾富有嘅咧，喺嗰笪地方居住咗落嚟，嗰笪地方又幾好嘅咧，咁你都唔會默默然離開㗎啊！無啦啦你冇糧，譬如依家香港咁，好多人都覺得生活得幾舒適喎咁你好少話我真係移民去剛果啦，非洲唔係話你講你真係講俾人聽嘅話你傻嘅。移民咧，梗係移一啲好啲嘅地方啊嘛，啱唔啱啊？無論去啲落後啲嘅地方啊嘛。依家生活得好地地，做乜移民啫？冇理由走啊嘛，要放低咁樣嘅富庶嘅地方好難。咁但係一定有啲好特別嘅理由咧，嚟推動到咧，你先至會咁樣放棄。喺他拉嚟講咧，有啲咩嘢你覺得會令到佢能夠立下咁嘅決心離開呢個地方咧？因為嗰個朋友個仔死咗，喺呢個地方一路生活得好地地嘅，個仔死咗，喪子之痛好難受。你成日喺呢個地方咧，你就會記住，你就會爆鬥。你又會無啦啦又好傷心，即係會係一個足夠嘅原因咧，驅使佢咧離開個地方。拿鶴冇走到喎，因為咧他拉就帶住亞伯蘭咧離開咗，拿鶴咧就冇走到。點解冇走到咧？你話咁走咪一家人走咯？咁梗係有啲留戀啦。當時佢唔係細路啊嘛，已經係大人，即係娶咗妻㗎啦嘛。拿鶴唔走咧，就有唔走嘅原因啦。咁最容易嘅原因係咩啊？哇！咁好嘅生活，咁多嘅家業，點捨得離開啊？喂，老豆你要走你走咯，你同亞伯蘭走咯，我拿鶴就唔走啦。所以咧就其實呢處咧發生呢個事情咧，就有一家人咧，他拉就帶住拿鶴同埋羅德離開。另一個兒子咧，sorry， 就講過，他拉帶住亞伯蘭同埋羅德離開，而另一個仔拿鶴咧就選擇唔離開，選擇留低。咁呢個拿鶴留低喺呢個地方嗰度住咧，咁後來咧亞伯蘭呢個仔以撒要娶老婆嘅時候咧，大家記得咪都叫嗰個僕人咧，就你要翻去嗰笪地方去幫我個仔咧就娶個老婆。咁其實嗰時因為咧喺迦南地咧，全部都係嗰啲迦南人嚟㗎嘛，冇閃族嘅人啊嘛，嗰個迦南族係嗰啲喺聖經中話受咒詛啊嗰啲民族嚟㗎嘛，咁佢要娶翻個閃族嘅女孩子，咁我邊度揾咧？就叫個僕人咧翻去呢一笪地方唔易得住，去翻嗰個拿鶴的城。咁個僕人咧就好遠水路咁樣去翻到拿鶴嘅城咧，就幫佢揾到個老婆咁樣樣嘅。咁呢拿鶴咧一路都係冇走到，一個走，一個就唔走，因為咧就拿鶴咧有佢自己要留戀嘅地方。咁我哋再睇落去咧就12章我哋要睇埋，即係話耶和華對亞伯蘭講啦，你要呢條佢爸爸他拉死在哈蘭啦，跟住耶和華就對亞伯蘭講，你要離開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去的地方，我必叫你成為大國，我必賜福給你，叫你的名為大，你也要叫別人得福，為你祝福的我必賜福與他，但咒詛你的我必咒詛他，地上的萬族都要因你得福。亞伯蘭就照着耶和華的吩咐去了，羅德也和他同去。亞伯蘭出哈蘭的時候年75歲，亞伯蘭將他妻子撒萊和侄兒羅德
連他們在哈蘭所積蓄的財物所得人口都帶往迦南地去，他們就到了迦南地。呢度咧係講咧就係他拉帶住亞伯蘭同埋羅得離開吾珥啦，去到哈蘭嘅時候咧就住低咗落嚟，住到咧他拉死咗啦，神咧就同亞伯蘭講，叫佢再離開再行，然後咧就去咗迦南地，即係咁樣兩站式咁樣嚟到去行。嗱，呢個得意嘅咧就係話你睇聖經咧，你睇前睇後心水清啲嘅咧，咁特別咧我就話提到好多嗰啲歲數啊嗰啲，咁佢要加佢睇啱唔啱啦。嗱，加佢啱唔啱咧，就發覺有啲問題啦。12章4節咧，呢段咧就話亞伯蘭離開哈蘭呢笪地方嘅時候咧75歲，係嘛？但係咧剛才11章6節咧就話他拉70歲咧就生亞伯蘭拿鶴哈蘭啊嘛。記得啦呢個，然後咧到32節咧就話他拉咧係活咗205歲就死咗啊嘛。嗱，咁三個數字好簡單，我計一計喎。因為呢啲嘅數字咧咁計一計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嗰個故事咧發現一啲問題。咁發現一啲問題嘅時候咧，咁咧就最基本咧就有兩個方案咧可以出到嚟。咁我睇下兩個方案嘅故事咧係點樣樣。第一個方案咧就係話，他拉70歲生咗亞伯蘭啦，亞伯蘭到75歲就離開啦。佢話係嘛？他拉70歲生佢75歲就離開哈蘭，咁70加70即係180年。咁即係話他拉幾多歲？145歲。正話講佢205歲先死㗎嘛？即係佢離開哈蘭，亞伯蘭離開哈蘭嘅時候，他拉係145歲，即係他拉未死咯。嗱，他拉未死，咁我明知佢未死咯。不過未死其實唔緊要嘅，不過最弊咧有節聖經講佢死咗，即係話《使徒行傳》第7章，司提反咧喺復述佢哋以色列人嘅歷史嘅時候咧，長篇大論就由亞伯拉罕講起。咁佢講到嘅時候咧，就係話啱一開頭就講亞伯拉罕啦，話諸位父兄請聽。當日我哋嘅祖宗亞伯拉罕住喺米所波大米，還未住哈蘭嗰陣時，榮耀嘅神向佢顯現，對他說：你要離開本地和本族，往我所要指示你嘅地方去。他就離開迦勒底人之地，住在哈蘭。冇問題啦。他父親死了以後，神使他從那裏搬到你們現在所住之地。即係話佢離開哈蘭嘅時候，係他拉死咗，係咪？剛才我哋明明計條數，他拉145歲啦，又未死喎，咁點搞咧？話幾個數字夾唔到啊！咁有啲嘅解經嘅人咧，就話，呢啲樹咧，即係反咁樣咧，係好大概地複述一下當時嗰個嘅歷史嘅啫。咁呢啲樹咧所講話佢死咗咧，就唔可以咁當係細節嚟到準確地話真係死咗嘅。嗱，呢個一個有名嘅大牧師講㗎嚇，咁你有興趣查啦，我唔能夠講嗰兩名出嚟。不過我就覺得唔啱喎，因為點解啊？呢一節嘅聖經咧，《使徒行傳》啊，講得太過明顯，斬釘截鐵，冇轉彎嘅餘地，冇第二個嘅解釋㗎啦。他父親死了以後啊嘛，即係冇得話大概複述一下嘅歷史，呢度話死了就唔係真係死了，即係呢個解釋我覺得好難啃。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咁樣嘅睇法咧就有問題啦，即係唔通啊！亞伯蘭離開哈蘭嘅時候咧，應該根據呢一節咁明確嘅聖經咧係好肯定咧，哈拉死咗。不過又夾唔翻啲日子喎，咁點算咧？咁啊唯有咧睇睇第二個版本啦。第二個版本咧就係話再寫計數咧，亞伯蘭出哈蘭嘅時候75歲啊嘛，咁咧就呢啲書上轉講咧，就係佢爸爸哈拉死咗，佢先至離開嘅。如果咁樣調翻轉頭計，哈拉死係205歲，係咪？咁計翻轉頭嘅時候咧，亞伯蘭75歲減翻。即係話，他拉生亞伯蘭嘅時候咧係130歲，係咪啊？
死嘅時候就205歲，嗰陣時咧咁啱阿伯蘭咧就去到75歲，搞翻轉頭咧，即係話他拉130歲咧就生亞伯蘭。嗱呢個嘅講法咧有個困難咧，就係喺創世記11章呢一處啦。他拉活到70歲，生了亞伯蘭、拿鶴、哈蘭。嗱呢一度嘅困難咧就係話，我哋按照聖經嘅讀法咧，一般嚟講即係生完呢個、生呢個、生呢個啦。不過又冇講到真係咁喎。咁有冇一個可能就係話，其實亞伯蘭唔係長子咧，唔係第一個出世咧，而係到130歲，他拉130歲，生完第一個之後，再過咗60年先至生亞伯蘭嘅。咁就隔得翻嘞喎！咁樣講法嘅時候，佢話咁勉強㗎，即係人哋明明排位咁樣，你又話佢唔係先咁。咁喺聖經裏邊咧，有一個嘅寫嘢嘅方法咧，就係話好多時咧，特別講咗一啲人嗰個嘅名字嘅時候咧，會係將嗰個人嗰個名字嘅重要性咧，佢等於喺當時寫嘅時候嗰個信息咧，邊個重要啲咧，會擺前頭。就唔一定係永遠排位長幼之序咁，唔係嘅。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咧，喺後期新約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就係話保羅同埋一齊同佢哋傳道嘅巴拿巴。喺第一次傳道嘅時候咧，你睇翻嘅時候咧，講到佢哋嘅名嘅時候咧，都係講巴拿巴與保羅，巴拿巴與保羅。咁咧直至到去到嗰個塞浦路斯島嘅時候咧，就一路嗰個行程咧，就到某個轉折嘅地步咧，保羅咧顯出佢有嗰個嘅領袖嘅才能咧，同埋嗰個故事嘅發展咧，將個重點轉咗佢身上啦。之後嗰個記載咧就係保羅與巴拿巴，就唔係巴拿巴與保羅，就係保羅與巴拿巴。因為我見到咧有陣時喺聖經嘅人咧，就係會將嗰個人物嘅重要性嚟到排位，就唔一定係按嗰個長幼之序嚟到排位。咁呢一個嘅講法咧，就你話勉強都好啦，都勉強解得通嘛。另外第一個講法咧，係勉強都解唔通啊。明明人哋講佢死咗，咁你就勉強地話嗰個係複述歷史嘅一啲簡略嘅手法，不得作準，嗰個就真係太勉強喎。咁呢一個咧就冇咁勉強啦，即係有一啲嘅理由支持咧係會咁樣學習。咁因此咧，第二個方案咧，我就覺得咧喺相比較之下咧，應該接近事實。就係話亞伯蘭咧唔係長子，而係咧生完可能係哈蘭啊、拿鶴之後咧，先至喺130歲咧生亞伯蘭。咁亞伯蘭咧同爸爸一齊離開咗去到住哈蘭嘅時候咧，到爸爸死咗啦，爸爸205歲死，佢75歲，神再向佢顯現嘅時候咧，佢就再離開哈蘭，咁咧全部通晒啦。咁通晒嘅時候咧，我哋又再睇一睇個故事咧，就係話。對我哋嚟講有啲咩嘅重點咧，我哋可以領悟到啦。就係話剛才講話離開啦，咁富庶嘅地方好難㗎嘛，係咪？咁他拉帶住佢哋離開，咁《使徒行傳》就講話神向亞伯蘭顯現嘅，喺創世記冇講啊。喺《使徒行傳》就講咗咧，神喺吾珥嗰處咧就已經向亞伯蘭顯現，叫佢離開嘅。創世記就冇記錄呢件事，因此咧最可能發生嘅事咧就係話神向亞伯蘭顯現，咁咧亞伯蘭就翻去屋企同爸爸講啊，即係呢個地方都唔係幾好啊，神同我講話要離開啊咁呢個亞伯蘭佢信耶和華啫，但係佢個爸爸唔信噶嘛，佢爸爸信耶神噶嘛，咁我爸爸咧可能咧就話佢傻嘅，唔睬佢咁樣啊，唔睬佢。第一個方案就唔睬佢，咁咧但係。日子一路過嘅時候咧，因為哈蘭死咗，哈蘭好傷心，咁啊諗起個仔亞伯蘭講話要離開，咁啊諗下，都係離開好嘅，係嘛？原底唔捨得離開㗎，咁富庶自己喺嗰處生活得好地地。亞伯蘭你話神同你講要離開，唔睬佢，咁但係之後咧就哈蘭死咗，就令到佢咧個心咧改變，離開都好喎。好啦，離開啦咁他拉作為父親咧，喺個地位上咧就係他拉帶亞伯蘭佢哋離開。
不過咧喺神嘅角度咧，神向亞伯蘭顯現叫佢離開咧，係神領亞伯蘭離開，咁啊兩邊都痛啊！咁你話哈蘭嘅死唔一定係喺神向佢顯現之後喎，可能之前咧咁都得嘅，即係哈蘭死咗啦，神咧就向亞伯蘭顯現叫佢離開，咁亞伯蘭翻去同爸爸講，咁佢爸爸都已經好傷心啦，因為個仔死咗，走啊都好喎，走啦，咪走咯。不過再同拿鶴佢哋傾嘅時候咧，拿鶴唔捨得走，咁哈拉嚟講話，你唔捨得走。咁都好嘅，你唔走咁多家業啊，咁多可能生意都要打理，咁嗰啲交俾你啦，我就帶住羅德啊、亞伯蘭啊佢哋走啦咁樣。咁呢個故事咧，好合理咧，喺個人常嘅關係裏邊咧係會發生嘅。咁你話拿鶴點解會一個咁嘅決定咧？我又值得睇下。大家記唔記得咧？就係話喺馬太福音嗰處咧提過一個少年人咧去問耶穌。就話咧我哋點樣先可以得永生咧咁啊？點樣先可以得永生咧？咁耶穌就叫佢守律法啊，要點啊？咁佢呢個住世都守咗嘅咯喎。然後咧，耶穌就同佢講咧，就係話，如果你願意作完全人咧，就可以去變賣你所有嘅，分俾窮人，就必有財寶喺天上。你還要嚟跟從我。咁個少年人聽完之後就點啊？憂愁愁的就因為他的家業很多。當你家業好多嘅時候咧，你就好難捨棄嘅。咁如果喺拿鶴嘅情況咧，哇要捨棄一笪咁好嘅地方，仲捨棄咁多嘢，就好難。咁所以咧，拿鶴咧選擇咗留低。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現實嘅情況啦。好啦，咁個故事咧就係話亞伯蘭、哈拉佢哋大半家人啦，離開吾爾呢個係富庶嘅地方，拿鶴就留低。嗱，我哋見到咧就係話神一路叫佢離開嘅時候咧，去到希伯來書咧就提咧就亞伯蘭離開嘅時候好得意，因着信蒙召嘅時候咧就遵命出去，往將來要得為業的地方去，出嚟的時候還不知往哪裏去。嗱，呢句就我都我知。我哋通常去旅行啊，甚至乎去移民啊，你有冇聽過以前啲人移民話咩都冇安排啊，買咗機票飛過去先算啦咁，真係好少。多數都話哇買晒屋啊，買晒車啊，安排好晒，要揾晒學校啊咁先走噶嘛。但係亞伯拉罕咧唔係㗎，神又冇叫佢搞咁多嘢，甚至係得一句話你走啦，你離開啦。咁佢就離開啦。希伯來書咧讚賞佢呢個咧就係話因着信，呢個好重要嘅因着信。咁你都唔知，我神同你講句離開啦咁你就離開啦。咁呢個就係信，因為神會負責，神叫得佢離開就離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學習嘅第一樣，就係咁樣好順地要跟從神俾你嘅一啲嘅指示。咁有啲人咧，你叫佢信耶穌咧，佢有好多考慮嘅。死咗信咗耶穌之後咧，又唔擺得嘴先啦，又食飯嘅時候遲到咧，屋企人咧就會話啦，有一日仲話要翻教會個點同我媽飲茶咧，跟住咧仲點份人工你哋又話要11奉獻啊，哇點搞我都唔夠使啊咁，好多嘢考慮㗎佢，咁你咪唔信咯？你咁多嘢考慮嘅時候，你就會唔信。真正嗰啲信心咧，有啲人咧，特別咧好多人喺年青嘅時候信主咧，冇咁多啲負累啊，冇咁多考慮嘅時候咧，你同佢講，佢覺得係可信，佢就信㗎啦。明唔明啊？當你好多考慮嘅時候咧，你就會唔信。亞伯蘭咧，佢嘅好處就係當時咧，佢神叫佢咁，佢就好單純咁樣跟從神去。出去嘅時候連去邊度都唔知，佢就出去啦。咁呢個就好難得嘅一個嘅情況。咁所以我又成日諗起咧。喺呢一方面咧，諗起個仔咧，好細個嗰陣時，咁你細路仔啦，即係啱啱學行好耐嗰陣時咧，咁咧有陣時佢好簡單去超市度買嘢啫嘛，咁啊，佢睇着鞋啦咁，咁唔追着鞋，企喺門口等我一齊去啦。嗱，我真係信心喎，我當時就感到真係有信心。你又唔知我去邊，我叫你喂着鞋出去啦，咁佢就即刻着鞋等我出一齊出去咯。有陣時咧，我哋嘅信心咧係需要去到一啲咁嘅地步咧，咁就好啦。
咁我哋咧呢個可以記住咧嚟到去學習。嗱，聖經話佢唔知道去到邊度，但係咧嗱，既然唔知道去到邊咧，佢哋一路行到去哈蘭住落嚟咧，就顯得好自然啊！有一啲人解釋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就覺得話亞伯蘭啦，佢去到哈蘭嘅時候咧，佢話住低，就影響咗佢嗰個跟從神嗰個嘅旨意，成為咗個障礙。咁所以咧就有啲教導咧就話咁樣樣咧就會影響我哋屬靈上邊嘅追求，以此為一個嘅例子，我覺得唔啱。因為神都既然冇講到俾你聽去邊，咁佢又點知道去個哈蘭係唔應該住落嚟咧？你明唔明啊？你都冇話到邊度目的地，咁一路行到邊處好，咁咪呢處適合生活咁住落嚟咯，係一個好自然會發生嘅事。神冇話到當時已經叫佢去迦南地冇講到，出去嘅時候連去邊度都唔知嘛。既然唔知，咁咪按着佢哋當時嘅情況沿住條河一路向上遊行啦，睇下去到邊處適合生活嘅，就喺嗰處生活啦咁。咁去到哈蘭呢個地方，嗱當時咧呢個地方未有名㗎嚇。去到上游嘅某笪地方，幾好喎，風光明媚，又冇其他人喺度住嚟到爭，唔係話我哋搶人嘅地方，就住喺呢度啦，咁咪住咗落嚟咯。咁不過後來呢個地方叫咗做哈蘭，咁最合理嘅解釋咧就係話住咗落嚟之後咧，他拉咧始終都記掛住個仔死咗嗰個，呢個地方叫咩好咧？就叫翻做哈蘭啦。所以嗰個地方咧係同佢死咗個仔咧一樣名，就住咗落嚟之後咧係咁樣嘅安排。咁我哋睇到咧就係話佢哋好順住應該做嘅事情，生活上邊應該要去做嘅事情咧嚟到去生活。咁一路咧就到他拉死咗啦，他拉死咗，神先再向佢顯現啊嘛，叫佢離開本族父家。嗱，唔係叫佢離開父親，係叫佢離開父家。因為當時他拉咧好可能喺哈蘭嘅時候咧，都另外可能佢娶到寡，有第二啲兒女啊，有一家人一竇人啊等等。神叫佢離開父家，離開父親嘅家，即係唔好再喺嗰度啦。咁咧，你查個英文咧都係父嘅家，就唔係父親。咁叫佢離開，係喺他拉死咗之後，神先再向佢顯現。咁我覺得神真係好好喎，即係佢冇話好強迫亞伯蘭起行，你爸爸要住低咧，你唔好理佢，你起行你走，冇咁樣嘅，即係咁樣好違反嗰個嘅倫常應有嗰個情況。特別係依家我哋薄弱啲啦，即係對父親嗰個嘅感情啊咁就父親節都好嘅，等人記得下父親。咁咧就，但係當日嚟講咧，由一個父系嘅社會裏面咧，對父親係個地位好崇高、好尊崇、好跟從。你要佢咁樣劈低個父親而離開咧，好難嘅。可能佢都好勉強地，我跟隨啦，神你話咁。但係對佢嚟講好作難，神冇咁樣做。咁我就睇到咧，神咧係好體恤我哋人嗰個實際嘅情況，唔會話有陣時有啲嘢咧。好夾硬嚟要你點樣做，特別咧，譬如話信耶穌啊嗰啲咁樣，唔會話叫你咧同家人擘晒面我咁就搬出去住啦，同你永遠冇偈傾啊咁，我要選擇信耶穌啊咁，即係唔會去到一啲咁樣嘅地步咧，去破壞你嗰個日常正常嗰個生活，特別話破壞你嗰個家人嗰個嘅關係，唔會嘅，因為咧喺神嚟講咧，大把時間，嗱呢句真係嚟㗎，神大把時間。唔急嘅，神永遠唔匆忙。咁佢有經典嘅經文啦，彼得後書啦，喺主看嚟，一日如千年，千年就如一日，即係點解？即係喺時間嚟講咧，對佢都冇乜意思，時間因為唔重要。咁亞伯拉罕係啊，你爸爸去到哈蘭咁住低住下先啦，就唔急在要你咁快落迦南嘅。我住到佢死先咯，死咗啦！你了無牽掛啦！亞伯蘭，你離開啦，再繼續前行，先至叫佢繼續嗰個行程。咁嗰陣時候咧，亞伯蘭就了無牽掛啦，唔需要再記掛住要去侍奉父親啦。離開就離開啦咁樣。
好自然、好暢順。係咪呢個孔子喺《論語》咧講過咧，叫父母在，不遠遊，遊必有方。中文老師去到教書學喺《論語》嘅里仁篇，其實我唔係讀咗好多咋，不過呢個咧會考翻咁啱就讀。咁咧就父母在，不遠遊，遊必有方，就係話古時嘅人咧喺尊重父親啊、記掛父親啊、要盡兒女嗰個責任嘅時候咧，父母在咧都唔會遠遊啊。遊必有方，就係如果你真係勉強要去離開好遠嘅時候咧，你都有晒好多嘅方案啊，有晒好多嘅安排啊，有晒好多嘅規劃等等，即係會記掛住你嗰個盡孝嘅責任。咁因此咧就話，如果要亞伯蘭喺佢父親未死嘅時候，就話咁樣離開吾兒咧，就顯得更加唔同。因此咧係亞伯蘭咧喺佢父親撒拉死咗之後咧，佢先至應神第二個嘅呼召，離開哈蘭嗰個地方咧，繼續佢嘅行程咧，落到去迦南地。神嗰個呼召咧，好多時我哋睇聖經都見到咧係好漸進式嘅，即係唔會一次過咧就叫你去到好盡啊咁，唔會一次過就講晒全盤計劃俾你知，講一兩步俾你知，你跟得上咩？再講多少少，你跟得上咧又再講多啲，係應該漸進式嘅。第一次向佢顯現嘅時候，淨係叫佢離開吾兒啫。去邊度冇講，總之你行啦。咁點知佢行嘅時候啊，哈拉話住低，住低冇問題啦，住一住。咁到哈拉死咗啦，再叫佢揸邊度行，再起程，咁佢又唔再繼續行。咁咧就係一個好漸進式嘅呼召。所以咧，亞伯蘭咧不愧咧係一個信心之父，即係我哋聖經冇講到啊。咁咧我講到咧，即係我唔記得咗。我哋稱呼亞伯蘭咧係信心之父。就因為佢咧能夠以一個好簡單嘅信心咧嚟去跟從神，神冇講啫，神好嘢就佢都冇問，係嘛？好多時咧就人哋冇講，咁但係我哋要問嘅嘛。亞伯蘭咧好嘢就咧神冇講，不過佢亦都唔問，去邊度啊冇講，佢亦都唔問。咁跟住咧我哋喺創世記睇翻創世記嘅時候咧，係啦。亞伯蘭咧落到去迦南地咧，去咗示劍嗰個地方咧，嗰個地方咧有一棵橡樹嘅，咁叫摩利橡樹。咁嗰時迦南人住喺嗰個地方，已經有人住嘅。神喺嗰處咧又向亞伯蘭顯現，第三次顯現。我要將呢笪地指住當時呢笪地，再講多啲俾佢聽，賜俾你嘅後裔。亞伯蘭咧就喺嗰處咧，在那裡為向他顯現嘅耶和華咧築咗座壇。嗱，築壇咧一路喺聖經裏邊咧就係求告耶和華，求告耶和華咧即係話要去呼求神嘅名，要去敬拜神，要去感恩嗰個嘅意義。咁佢喺嗰處咧就作出咗呢個咁樣感恩敬拜嘅行動。然後咧佢喺嗰處再遷移到去伯特利東面嗰個山，喺嗰處支搭帳棚住落嚟嘅時候咧，喺嗰處佢又為耶和華築咗個壇，又求告耶和華嘅名。我哋見到亞伯拉罕佢嗰個嘅表現出嚟咧，就係話神賜福俾佢，佢又係感恩。咁呢個嘅先後咧好重要。神賜福喜悅，佢咧就感恩就係敬拜。咁亞伯蘭咧從吾珥去到哈蘭，再去到迦南，一步一步咁樣咧，就因着佢嘅信心咧，神就喜悅佢，賜福俾佢。咁佢咧又因着神賜福咧，佢又感恩又敬拜。因為咁嘅循環咧，就產生咗好美麗嘅圖畫。咁我哋稱呼呢個咧做亞伯拉罕咧初順高峰，好順暢，好美麗嘅一幅圖畫。咁呢個咧俾我一個好好嘅榜樣啦嚇。咁喺我哋反省翻，如果我哋同亞伯拉罕比較呢個故事比較嘅時候咧，我哋有冇一啲人生好我哋好珍惜嘅嘢唔肯放低，唔肯捨棄嘅咧咁？好似拿鶴咁樣唔肯捨棄，我死都要攬住，你走啦，你走啦，我唔走。有冇咧？有冇亦都有冇好似哈拉咁樣？其實我哋心裏面係有一啲神嘅，唔係信耶和華嘅咁咧。即係到神要施以一個重手，要去喪子，咁你先至肯拋棄一啲自己嘅偶像啊，自己嘅信念啊咁。咁我哋做一個嘅總結咧，就係話有幾點咧？
個故事可以睇到咧就係信。啱啱我哋同學問過啦，嗰陣功課。咁咧信喺亞伯拉罕呢度所表現到出嚟嘅咧，就係佢跟從神講，佢跟從信服。上一次我講信心你就講過啦，跟從未必會有信服喎，可能咧隻腳又跟啊，但係個心裏面又唔服啊，咁都會嘅。但係跟從得嚟信服，咁呢個就亞伯拉罕咧喺呢處咧表現到俾我哋睇。信心係由小慢慢加深。當日叫佢離開唔易一笪地方，佢跟到啦。咁咧喺哈蘭咧，個叫佢再行多步。咁個信心咧，神一路其實係訓練我哋個人嘅信心，係由小慢慢一路咧會加深。神不匆忙，神大把時間。亞伯蘭嘅 case 我哋睇到啦，唔急嘅。咁神好多嘅工作喺我哋身上咧，你都話可以領略到唔急嘅，因為咧我哋好多時有一些好頑固嘅嘢咧喺神面前咧，神咧可能對付咗我哋幾十年咧，先至你依家感覺到肯喐下啦，即係有機會係咁嘅。咁神咧大把時間，問題就係話我哋冇乜時間嘅，所以我哋咧把握我哋自己嘅時間。神嘅呼召咧唔會帶來一啲破壞。即係喺嗰個人正常嘅關係嘅裏面咧，神唔會話，我呼召你乜乜乜，咁你就翻屋企話，我要離家出走啦，因為神叫我應該就唔會。你唔好套用亞伯拉罕呢個例子，話神當日都係咁啦，琴晚都同我講叫我離開屋企啊，點好？佢破壞一啲正常你現在有嘅人常嘅關係啊、親人啊，好少嘅。好少，除非你真係好特殊嘅。感恩啦，我哋喺神賜福俾我哋嘅時候咧，我哋要懂得咧去感恩。咁呢個咧就係亞伯拉罕咧喺呢一個嘅故事裏面咧，我哋可以學習到嘅。咁我哋之後咧都會一路睇亞伯拉罕，我其實喺處躊躇緊咧，就係話要講詳細啲咧，定講簡潔啲？因為咧，如果講詳細啲咧，可能講佛學八學；咁如果講簡潔啲咧，又好似太過倉促，嗰個未定。咁但係一路落去幾次咧，都會繼續講亞伯拉罕咧，佢喺迦南地嗰處咧，神點樣訓練嘅信心，佢點樣喺神面前嗰個信心嘅歷程咧，一路嗰個嘅得着嘅。咁希望咧就大家都能夠一路咁樣跟落去咧，我哋從亞伯拉罕身上咧學到神咧原來咧叫我哋用個信心嚟到去接受呢個嘅救恩咧，係從亞伯拉罕咁樣而開始。咁上一次我講過啦，就係話神見到人咧好多嘅罪惡咧，始終都搞唔掂咧，神就出手咧，要用一啲嘅方法咧嚟到俾人咧有嗰個福分，有嗰個得救嘅途徑咧，就從亞伯拉罕開始。我哋一齊幾度？今日呢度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俾呢個時間我哋咧嚟睇亞伯拉罕佢當日嗰個嘅經歷。你喺佢身上邊嘅恩典一路帶領佢離開一個大偶像嘅地方，一路帶佢去到一個你應許佢嘅地方，應許佢得福，應許佢將來有令人得福。你喺佢身上就開展咗你對人嗰個救贖嘅計劃。主，我哋感謝你，感謝你喺亞伯拉罕身上嘅工作，感謝你一路帶領亞伯拉罕點樣走上佢呢個信心嘅道路。喺當中有好多嘅故事，我哋都睇嘅時候咧，願意你都俾我哋有嗰個嘅感動，有嗰個嘅記憶嚟到去學懂信心嗰個功課，亦都同我哋人生嗰個嘅遭遇同埋嗰個嘅經歷有嗰個嘅反省。喺你面前，我哋嘅信心應該要點樣？我哋嘅追求，我哋嘅喜惡，我哋有啲咩唔捨得嘅喺你嘅面前，我哋又應該點咧？求邊個你親身同我哋每一個説話，訓練我哋每一個嘅信心，叫我哋嘅信心好似亞伯拉罕咁一路可以成長。